大家好，又係我 TFCC 阿興啊！今日為大家隆重其事講講我哋主力，咁我咁耐以嚟都未認真拍過一條詳細嘅片同大家講解。咁我今日咧嗱，大家唔好介意嘥多大家少少時間去講解聽聽。咁大家有乜嘢要求，想你嘅汽車嘅聲音裏邊有所提升，姑勿論你淨係調音又好，裝我哋嘅硬件，全部我都幫到你嚇，我都幫到大家。咁而家當然啦，大家眼前見到呢個係我哋主力啦。咁 TFCC 呢一個揚聲器系列，咁形容詞就唔講啦。咁啊，大家親身試聽或者比較嗰啲大品牌嗰啲嗱，因為大家都唔好論品牌講聲嘅啫。咁我哋投放咗好多資源啦。咁呢一些嘢，如果大家嘅汽車裏邊比緊日本車咧，你有我哋嘅主機，有個揚聲器，有個播放器係好嘅話咧，咁我就建議大家做一個做法，就係話可以用主機直 play， 跟住放 RCA 類似咁樣啦。因為平時我係咁 play 嘅，我呢度 show 咁我就主機直出嘅啫。咁啊跟住呢度俾我哋嘅競賽級嘅分音器，咁就俾我哋3分頻喇叭，咁啊錄得一個極佳極致嘅聲音。嗱，咁啊好大 power 嘅可以。咁我哋有好多嘅 D 類啦、AB 類啦、AB 加 D 啊、Mono 啊嗰啲咁嘅硬件啦。咁我哋大家介紹一下先。嗱，咁依家呢度我哋有個新嘅，咁呢個有個S5啦，呢度我有個 S8啦。咁呢個犀利啦。咁呢個就可以推8個喇叭啊，12 channel output 咁樣嘅。咁呢個安心美對管啊、大聲嘅系統啊、Air 電容啊、OPA 啊嗰啲啊，全部都勁嘢嚟嘅。咁呢度有個18 channel 啊，咁可以 output 18 channel， 咁我可以直推16個喇叭啊。咁呢度大嘅12路啦，可以調節推低音炮都得嘅。咁呢個亦都有個，咁我哋唔同製造商我哋自己設計出嚟。咁呢個係16 channel， 呢度有12 channel 啦。啊，咁呢邊有好多我哋自己嘅小型嘅 DSP， 咁呢個5.1大聲嘅系統，呢個都係，呢個就可以推一個無弦炮啦。咁有好多林林總總嘅。咁呢個我哋 TC Top 啊 TCV Top 2，咁我哋而家 set 咗一 set 極之低廉嘅價錢嘅一個套餐，咁可以搞埋啲中音啊嗰啲各方面嘅好多。咁呢邊咧嗱，咁啊我哋有好多呢啲係我哋真係珍藏寶啦。啊，呢個尤其是呢個我哋嘅鎮店之寶啦，呢個我哋嘅 AB 類偏 D 類偏甲類嘅，呢個甲類長管聲嚟嘅。咁我哋呢一 set 嘢就我哋個主機落咗我哋嘅12路，再落呢個我哋推3路嘅 Hertz 嘅喇叭。咁呢個1633嘅頂級。但咁講真，大家對比可以嚟現場。咁小弟由衷自己講嘅啫，就算我而家落到咁重料咧，出嚟如果推呢個揚聲器咧，遠不及我哋自己一個 TC Top 3呢個新嘅揚聲器。呢個我哋殿堂可以稱得上 Hi-Fi 可以競賽嘅。咁啊，大家嗱唔好介意，我真係咁講。咁呢度啊多就唔講啦，因為太多 show 唔晒出嚟。咁有單路啊、2路啊、6路啊，最多去到16路嘅純 D 都有嘅，大公路都有嘅。咁幾千瓦成萬瓦都仲得。咁我翻轉頭，咁我哋依家呢度咧，平時我係咁玩。頭先我講咗啦。咁如果喂嗰啲寶馬車啊，或者嗰啲電車點樣嗱，我哋有對應嘅，除咗一個秘密武器，攞最好嘅源頭之餘，嗱我講緊嗰個係冇我哋嘅主機啊，寶馬、Benz 車用原車機去做，咁點咧？咁可以咧就用另一個方法，譬如我依家呢個方法都得嘅。咁我哋攞咗解碼，解咗個最靚嘅信號出嚟咧。咁我哋按例1可以依家咁做，可以用呢個我哋嘅呢個係 DSP 嚟㗎，呢個 DSP 一體機嚟嘅。咁我哋調咗聲，咁跟住我哋放俾呢啲揚聲器，可以用我哋依家嘅競賽級分音器，自己3分頻也好，或者用呢個落去我哋嘅多路 DSP， 好似我哋呢啲咁樣，咁啊再推喇叭，咁亦都可以選擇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個人嚟強烈建議擺得呢些嘢，可以就獲得好好嘅聲音，因為我哋 power 絕對足夠啊！睇你落咗咩嘅 M。咁啊嗱，我依家廢話就唔講啦。咁試一首歌咧，大家聽聽嗱，冇做估價嘅。依家呢度調咗聲，我攞咗2 channel 出嚟。咁咧
低音炮我熄咗，淨係推呢個3分頻俾大家聽下個音。咁呢度我由每個我哋嘅 DSP 我哋都有個控制器 panel 俾大家去前面控制嘅。嗱，咁依家聽聽先，冇花冇假嘅。银色小船摇摇晃晃弯弯，悬在绒绒的天上。你的心事散散亮亮蓝蓝，停在我悠悠心上。你说情到深处人怎能不孤独，爱到浓时就牵肠挂肚，我的心里孤孤单单散散惹惆怅。离人放逐到边界，仿佛走入第5个季节，昼夜乱了和谐，超凡人心张腿，字典里没春天。离人挥霍着眼泪，回避还在眼前的离别。你不肯说再见，我不敢想明天。有人说一次告别，天上就会有颗星又熄滅。嗱，咁好啦，大家都聽到，咁我依家用個手機錄嘅啫，咁都係嗰句啦。大家如果係任何嘅車都有特定嘅方案，睇你預算，我哋盡力去做。咁呢個咁啊頭先啱啱聽呢個音色，其實真係大家歡迎去比較，呢個係可以個價錢，亦都係大家自己衡量下出邊嗰啲，咁我就唔作喺呢度比較。電車尤其是我哋有晒方案，寶馬、賓士、奧迪嗰啲歐洲車亦都有方案，日本車亦都有特定嘅方案，有好多。只要你哋有要求，我都 TFCC 都可以為大家做到。咁啊歡迎踴躍查詢。咁呢個我哋投入非常大嘅資源，我哋自己嘅殿堂級嘅揚聲器，咁呢度好多啦。咁呢個係現時最巔峰㗎啦，最好嘅聲音，最好嘅 power， 好炸得㗎呢個。頭先我大家聽到我啲音色啫，咁你要炸都得。我哋可以一條 EQ 唔喐嘅情況，一個好嘅揚聲器播任何性格嘅唔同嘅 style 嘅歌，唔會有任何傾向呢個好嘅揚聲器，呢個係做到嘅。咁唔再沉迷啦，8分幾鐘，歡迎大家致電 ，thank you。